咪依間91萬，位置就好簡單嘅，嗰度前進路幼兒園，呢邊前進路小書包，我哋就睇呢一棟條形磚外牆嘅。依間屋真係唔簡單啊！入門口嘅位置咧，仲有個玄關位俾你嘅喎，犀鬼嚟啦！廚房、廁所嘅位置咧，全部都係單獨分開嘅。小巧就小巧少少噶啦，北京嚟講咧，40方嘅一個正規一房一廳佈局。咁其實嘅話咧，係可以改2房嘅，只不過要花少少心思啦。嗱，莫愁，你轉入去俾人睇下先。呢個廚房，係咁噶啦。啱噶啦，有管道煤氣噶，真係你冇呃人哋啊！廳嘅話咧，方方正正噶啦，戶型嘅靚喺邊度咧？廳出陽台，南向嘅防盜網咧，全部同你飄晒出去噶啦。咁而且依間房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闊落，我哋係冇開燈嘅，採光都非常之好，因為咧佢係南向嘅。你見唔見到紫色嗰個啊？咁啊位置嘅話咧，就喺我哋嘅嘉匯華庭後邊嘅啫，總價91萬，框架結構仲要係條形磚外牆，真係冇呃你，睇下。俾人睇下先，係咪條形磚外牆？2000年樓啊，兄弟啊，低層4樓位置，上車就啱晒㗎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